OK， 而家再教咧退貨，咁啊先揀咗退貨啦。假設佢換貨，你就撳換貨啦。好啦，撳咗換貨之後咧，咁佢要攞翻張單嚟嘅，所有客人換貨都要攞張單。好啦，攞咗張單之後咧，咁你就單號啦，咁你就入尾嗰三個字啦。咁呢張574撳放大嘅，撳呢度一下，然後就撳呢個數字572，好啦。咁佢就會出咗嚟啦。咁有兩張，你睇翻邊一個銀碼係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撳呢個啦。好啦，然後咧你就如果佢有幾個貨品，就你睇下換邊幾個貨啦。如果佢全張單換咧，就撳呢個整單換貨。好啦，撳咗入去咯喎。咁撳完之後，可能係話哦，我咧就唔要呢個4斤花膠啦，咁想要換紐西蘭6斤，你就撳添加替品，呢度掃碼嗰嚿產品。可能掃唔到嘅，遠少少。好啦，咁就掃碼啦。譬如掃咗6斤啦，咁譬如我頭先買5000花包，我想換翻係10斤嘅，咁我撳10啦。OK，咁我撳確認咯喎。確認之後咧，而家你就會見到原來本身咧佢原收個貨緊咧係5800，6斤咧如果10斤咧係7800，咁就要補錢啦。補差額咧就補2000蚊，就喺呢度啦。咁你就揀翻咩？假設如果唔係喎，補千唔係補2000蚊嘅，我會計 discount 嘅，補1800蚊就得啦。咁你就喺度撳1800確定，跟住咧撳，譬如如果現金就收翻個現金啦，八達通就入八達通，咁收翻就得噶啦，咁就冇問題啦。呢個做一步，好啦，完結。